我以前嗰種肥，我依家都肥嘅。我以前嗰種肥係有啲廢油逼出嚟嗰種肥，即係以前係地溝油肥，係啦，呢個形容準確。咁然後而家嗰種肥咧，我覺得都唔係健康嘅。咁植但係物油肥，牛脂肪嚟嘅，係啦，橄欖油肥。係啊，和牛脂肪雪花嗰隻。當時咧我就係沉迷咗喺呢個 online shop 買嘢。總之就係成日上網揾嘢買咯，都係一個好惡性循環，即係覺得做嘢好辛苦，但我冇時間出去行街，我上網揾嘢買。但係上網揾嘢買咧，買翻嚟咧未必啱噶嘛，即係你冇得試噶嘛之前。咁而家嘅分別咧，都係咁。而家嘅分別就係都係繼續網上購物。我而家分別就係比較多空餘時間上網揾嘢買咯。婚姻嘅嘢你而家冇，將來會有，將來就係下一秒。當值丈夫阿玲、阿水、Herman。東亞丈夫之東亞丈夫學，延續上個禮拜嘅東亞丈夫學，我係阿玲同埋我係阿水啊。係啊，我哋今次咧就繼承上個禮拜嘅嘉賓Minato TV 嘅嘉賓喺度啊。今日係到本身都係主持啦，到我上呢個壽刑台。Yan Poon 即刻擲住我，唔俾我講落。阿 Yan，我係大家你好。我想講一講同阿 Yan 嘅認識，因為我同阿水咧同 Yan Poon 嘅認識咧都各自有少少淵源，但係咁啱都係喺10幾年前啦。咁阿水講先啦，不如。係啊，我啊夾 band 嗰陣時咯，成日會 hang out，可能有一個即係 indie 嘅 show 做 show 嘅地方叫 Hidden Agenda 咧，然之後應該係嗰度成日完咗 show 啊或者開 show 前去 hang out 咯。係啊，我嗰時係視阿水為偶像。因為唔係我冇誇張嘅，即係我當時點解我會踩入呢個深坑入邊咧？咁係因為總之某一日啦，咁啊突然間就會想揾，就係香港其實究竟有冇一啲地下樂隊嘅咧？即係嗰時細個我係聽嗰啲歐美多㗎嘛，即係美國啊、英國啊咁樣。咁又突然間有一日諗，其實香港有冇嘅咧？跟住咪揾咯。咁當時 YouTube 係冇咁盛行嘅，即係未咁盛行。咁跟住我都唔記得咩方法揾啊！咁然後我頭2隊聽嘅，係其中一個係有觸執舞，咁另一隊係 Audio Traffic。係啦，係呢2隊令到我發現，哇！原來香港係咁繽紛㗎，點解我一路都唔知嘅？咁跟住先開始接觸呢個世界咯。咁所以我第一次見到你嘅時候咧，我真係嗰種fans 角度，係 fans 角度望住佢，吹翻嗰邊 idol，我望到你哋好似 idol， 跟住係覺得哇，係阿水啊，係 idol 啊，係 Lester 啊，係阿咪啊，係阿傑啊咁。多謝啦，下一個啊，你講啦，好尷啊呢啲嘢嚟啊！我嗰陣時我今年喺Conference 嗰度見到Yan Poon 同埋佢老婆秀婷嘅時候咧，我突然之間要諗，應該點樣介紹我係 Yan Poon 嘅邊個朋友？因為 Yan Poon 本身就已經好多朋友，我自己都唔係好歸類到，我就介紹我係上水朋友，我哋街坊嚟㗎，真係街坊嚟，叫係咯，係街坊，但係我唔係因為上水同鄉而認識嘅。咁不過男人係咁樣嘅，我細個有讀過少少 psychology，即係男人係中意用一個群體嚟標籤自己。係㗎，即係譬如我同你，我當我哋好努力去揾共通點咯。係啦，我就會話我哋係籃球 group 嘅，即係會咁樣去定義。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同Yan Poon 嘅認識都幾得意嘅，因為我哋各自見過對方去對方嘅公司見工。係嘛？係啊，我見過你係啊，我哋見工，你又見過我過去。係啊，我演過商台㗎。係啊，咁你去過100毛見工㗎？唔係，我好耐以前。有 TV 啊？唔係，都係啊。但係好耐以前，我有問過 Yan Poon 一啲第時應該要做啲咩啊？你嗰邊又做啲咩啊？咁諸如此類嗰啲嘢交流下咯。咁我記得係我諗係2014定好耐啦，2015年。再早啲啦。咁我識 Yan Poon 嘅時候，你做乜 Q 㗎？我識你嗰時我識你嗰時就係我仲喺 Hidden Agenda 咯。唔係，我第一下識你係嗰時我喺嗰個叫 Underground Hong Kong。蘭桂坊蒲㗎，我哋係啦。咁然後我同你接觸得最近嗰次咧係 Conference 2011。哇！你咁準確嘅，因為我係當時我真係 fans 嚟㗎。咁然後佢哋有份玩嘅，跟住我就喺嗰個台嘅後台。其實我唔知我負責啲咩，總之我喺後台行企企咁樣咯。即係我叫做係跟住一個跟台嘅外國人師兄咁樣咧，即係我就會問佢：我有咩要幫你啊？冇嘢行開。
佢冇咁串嘅，咁但係佢係咁嘅意思啊咁啊。同埋講英文嘅。係啦，好啦，我要入今集嘅正題啦，因為咧我今集嘅正題咧就叫做選擇學。咁我認識 Yan 潘嘅時候咧，就因為我哋最深入嗰次交流咧，就係喺嗰間拉麵店嗰度，我就問佢我睇下我將來嘅職業要轉去咩位啊？咁我有問過佢一啲意見嘅。咁但係咧重點咧就唔係佢同我講過佢而家嗰份工係做緊啲咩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唔關事嘅，而係嗰間拉麵店咯。因為佢帶咗我去一間上水，佢花咗好多。佢比起介紹佢份工，佢花得更加多嘅時間同我介紹嗰間拉麵店係個日本人開嘅，我記得好清晰。我後來仲帶咗幾個人去，因為我係咁樣，我好憎揾餐廳嘅，所以有邊個帶我去嗰間餐廳，然之後講一啲古仔俾我聽咧，我會和盤地向下一個人托出。咁我就係啦，我就唔使做嗰個功課，同埋我條脷咧好廢嘅，我只會分到好食同埋唔好食，我冇有幾好食啊，我冇呢一樣嘢嘅，所以冇㗎。其他人介紹俾我聽有啲咩好，咁我就會完全照講翻，照介紹翻出去㗎。食物方面，即係我係對一間餐廳，我點樣會令到我成日想去咧？就係睇我同佢有冇一個 bonding 喺度。咁而嗰間拉麵咧，其實我有起頭。其實我暗戀咗個女侍應好耐啊！唔係啊，就係個女侍應係人哋老婆嚟㗎。係啦，嗰間拉麵咧，嗰個太太係日本人啦，咁然後嗰個男嗰個老公啦，老公係我幼稚園同學嚟嘅，係，即係我哋係由細玩到大嘅。咁所以佢係我係咁樣嘅，即係我買一啲我當而家就衫褲鞋襪咁樣啦，或者我去一啲餐廳或者去一啲地方咧，我其實好多時咧都出於因為嗰件事係我朋友。即係可能佢設計嘅，或者間鋪係佢開嘅，咁成咁樣呢啲原因，即係我咁樣我就會去咯。所以我去好多地方都係我朋友嘅地方。我就係覺得你選擇嘅好多嘢都令到嗰件事有多啲故事咯。呢樣嘢係好得意，我耐唔耐就會見到佢喺一啲唔同嘅位置出現啦。又或者我就算睇到佢嘅 post，我係唔明點解我一路都會覺得你一種。你有啲有型嘅感覺㗎，我係一路都有㗎。我唔明點解係只係有啲咯。而其中喺個畫面咧，喺我腦海好深刻嘅。你作為一個肥仔，但係你喺日本着住雞翼袖嘅衫，孭住個車孭袋，用流川楓嘅姿勢踩單車，一個 wall bike，滑過一條直線。點解要有呢個畫面咁深刻地種喺我腦裏面？我唔知啊，但係我腦裏面又覺得。係有啲有型嘅喎。今集係攞嚟讚我嘅。唔係讚一陣先啫，因為一陣就有啲大鑊啲嘢講啊。收到先啦。揸一陣啦。係啦，就係點解你嗰陣時我覺得都好似幾好啊，但係你又會好毅然地辭咗職嘅喎，離開咗喎。咁嗰陣時你因為啲咩選擇而選擇咗離開呢一度？你剔咗啲咩錯？哇！我唔肯定我以為你問我有冇剔，我唔肯定講唔講得喎。唔係我唔肯定我有冇咁樣公開講過呢件事。當時其實係我有一個朋友同我講咗一句説話，跟住係都幾令我反思嘅。嗰個朋友係我大學嘅朋友啦，咁然後中間有好多年冇見，跟住有一年咧，咁佢當時做緊 Apple 啦。咁然後有一年咧，我哋諗住買部 iPhone 送俾我妹做禮物，即係我同阿哥，我同兩個阿哥一齊夾錢送俾佢咁。咁即刻拗折啦，即係識啲朋友有咩用啫？朋友係以為利用啊嘛。咁然後我就揾翻呢一個大學同學啦，咁然後出去揾佢啦。中間隔咗好多年冇見嘅，跟住佢見到我第一句係同我講：喂，你個樣灰色嘅。我即係咩啊？你暗淡無光。嗱，呢句説話佢講啊，即係我自己講複述有啲尷尬嘅。佢就同我講話：以前讀書嗰時，你個人係發光嘅，即係你係去到同任何人都可以social 交際，即係好似嗰啲嗰啲咩交際花咁樣。係啊，佢嘅形容啊，唔係我自己形容啊。你的確係啊，但係都係啊。咁然後當時佢咁樣同我講，我仲好記得我係出緊尖沙咀講緊 Apple 嘅時候咧，我上水人嚟噶嘛，咁我坐巴士啊，坐好鬼耐噶嘛，個幾鐘車噶嘛。我全程都係打緊電話嚟執緊屎，即係個客嘅屎，即係總之嗰個 job 嘅一啲屎咁樣啦。咁然後我就當時又聽到佢咁樣講，跟住我都幾大嘅感受，即係我有啲眼濕濕。佢只係講咗呢句説話，跟住我咪開始反思咯。即係其實你自己係 feel 到嘅，我 feel 到，即係我覺得我 burn out 緊，即係我覺得我已經係所有嘢都 full 到係我唔知自己做緊乜，我淨係知道有啲嘢 assign 咗我做，咁我就做咯。
咁然後做，咁係嗱，唔係對以前公司有個控訴啊，即係我只係講當時我個人嗰個心理狀況，就係你冇喘息嘅時間，咁跟住我又覺得咁樣唔得㗎喎，即係雖然我單身寡佬啫，咁但係我都會就係希望自己個人係叫做即係虛啲啊講，我都想我人生精彩翻啲。咁跟住嗰時唔係馬上嘅，咁但係去到再有一日咧，我就係突然間醒起，我30歲，其實我仲好，唔係咁我即刻 Google，原來 Working Holiday 係30歲都可以申請，因為我本身以為係30之前，咁原來佢係30或之前，咁個或就好緊要啦，因為我嗰一刻咧我仲有幾個月㗎，當時係好似3月嚟嘅，咁我嗰一年嘅年尾，我11月出世。大家記住11月21日，咁然後當年嘅生日咧，我就即將31歲啦。咁所以我就即刻 research， 跟住即刻報，咁然後就有今日嘅我出現啦。咁樣咯。你覺得係順住個條命俾啲咩你啊去啦？定其實你都幾自己 take choice 㗎？我都自己 take choice， 同埋我會話我係一個好幸運嘅，即係我真係幸運。我唔係嗰啲上咗岸，我未上岸啦。即係我唔係嗰啲鳩噏話，我好彩啫，拔懶謙虛嗰啲。我真心覺得我係幸運，因為我好多時我做咗一啲決定咧，其實我冇諗嗰個後果嘅最壞情況係可以去到幾壞，我冇諗呢啲嘢。我淨係覺得我呢一刻咧，我唔咁樣做嘅話咧，唔撚掂。咁然後我做咗之後咧，個世界就會回應你㗎，即係你當你做咗一啲決定嘅時候，佢就會有啲嘢。點解我要特登講多句嚟重複同一個意思？即係總之就係個世界咧就會慢慢有一啲機會就過嚟。但係嗰陣時咧，你咁樣講，我先回想翻咯。我哋識嘅時候，成日都會喺 band show 啊，或者任何一啲可能exhibition 都會見到你咁樣啦。但係又真係喎，當我喺網上面見多咗你之後，其實係反而我哋喺啲 band show 啊，任何呢啲活動嘅時候少見咗你咯。係啊，因為做嘢啊嘛，係咯，即係冇時間去啦，已經係。其實冇晒養分咯。係啊，即係我真係會哋平時就係靠同 friend hang out 啊，同其他可能 illustrator hang out 啊，咁樣去吸收好多文青氣息。啱。但係點知佢唔中意嗰啲。但係係啊，唔係我嗰時都好 proud 㗎，即係咧我自己唔係一個文青講真，但係嗰時就係因為玩足針毛，然之後發覺咦，中意足針毛嗰啲人係咁樣㗎，係啊，都幾正喎，就冇乜長髮啦。係啊，即係個個都冇錢剪頭髮㗎喎。嗰時係當年係會成日諗，其實阿水睇唔睇到嘢嘅咧？即係你啲頭髮喺呢度喎。係，但係我想講其實就係其實我哋嗰陣時反而細個有呢啲咁樣不務正業嘅時候咧，反而吸收到好多呢啲養分。一嚟養分啦，二嚟再講實際啲就係我即係截至呢一刻啦，我覺得我人生嘅嗰啲所謂人脈咧，我有50%，at least 係50%咧，係嗰2-3年攞翻嚟。即係嗰2-3年，因為你去睇 show 咧，你乜人都有，係啊，無啦啦有個律師喺度，又或者啲人問點解你會識謝晒皮嗰啲，真係嗰個年紀嗰陣時識咯。係啦，就會有好多古靈精怪嗰啲，係啊，怪人，因為我哋自己都古靈精怪。係啦，仲要個嗰陣時都係咁窮噶啦。係啊，係咁一罐斯威3蚊嫌貴啊。係啊，係咁揾啲唔使錢嘅活動去 hang out。係啊，越地踎越中意。咁你係咪覺得去到 Working Holiday 咧，就慢慢 pick up 翻呢一個比較精彩嘅時機？其實好得意啊！我突然間醒起咧，我應該係2011年咁上下，我嚟過商台，做過一個錄音訪問。當時係阿 Colin 訪問我。咁然後我當時係同佢講咧，因為當時就係喺 Underground 啊、Hidden Agenda 嗰啲遊走緊啦，跟住佢都有問我，因為我同佢大學已經認識噶嘛，咁佢有問我就係話之後有咩打算。其實我唔記得嗰個訪問嘅主題係咩，咁然後我記得我有提起嘅，我話如果我喺呢段時間內，即係某個時間內，我揾唔到工嘅話，我就去 Working Holiday。我嗰時係咁樣講，但係跟住揾到工，所以冇去到。跟住然後就係時間一轉，已經係10年後。跟住就變咗就係啦，就係去咗日本。哇！去咗嗰段時間，原來喺嗰度做咗咁耐，我都真係完全唔記得。sorry， 我唔記得咗你問題。我係問，即係你 Working Holiday 係咪開始咗你就開始 pick up 翻嗰個喺 band show 嘅自己啦？即係覺得精彩喎，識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喎，嚟翻嘞喎。
本身嘅自己？我冇好歸類，就係我去翻係咪睇 show 嘅時代自己，而係我覺得我 pick up 翻一個生活。即係我去到日本，我係宏觀地講啦，即係當然都會有飲酒飲到4-5點嘅時候，但係宏觀地講咧，我人係健康咗好多，即係我係規律咗好多，即係我係可能朝早9點起身，即係以前啦 working holiday 嗰時啦，9點起身，跟住然後夜晚可能12點就瞓啦，跟住然後3餐咧食得好定時，跟住宵夜咧就唔食嘅，我好耐冇食過宵夜，但係我以前喺香港係點樣咧？就係返緊工嗰時啦，我就係朝早可能扮瞓晏咗又好，真係瞓晏咗都好，可能係12點先返工，咁由12點先返工啦，跟住 OT 啦，跟住係可能凌晨2-3點走，跟住返到去咧，然後肚餓，4點買個麥當勞，跟住食完好飽，唔可以即刻瞓，6點先瞓，即係我 keep 咗我諗大概有3-4-5年，我都係呢個 pattern。咁你諗下個人係幾唔健康？我以前嗰種肥，我依家都肥嘅。我以前嗰種肥係有啲廢油逼出嚟嗰種肥，即係以前係地溝油肥。係啦，呢個形容準確。咁然後而家嗰種肥咧，我覺得都唔係健康嘅。咁植物油肥，牛脂肪嚟嘅，係啦，橄欖油肥。係啊，和牛脂肪雪花嗰隻。所以我覺得成個人加上又喺日本食嘅嘢，即係大部分佢食嘅嘢都冇香港咁重油鹽。即係佢都會有嘅，咁但係唔係廣東料理嗰種，就係乜嘢醋啊、醬油啊，然後所有嘢化學嘢都加落去，即係比較少啲出現。不嬲識你咧，其實我都覺得咧，你着衫咧係真係有品味嘅。咁即係咧，韓去呢啲佢就必執㗎啦。唔係講真，即係就算嗰陣時橄欖油出啊，我哋細個窮啊，我哋都仲會識得去執下二手嘢啊，去自己配搭下㗎嘛。咁去到翻工翻到咁樣嘅時候，其實會唔會連呢一樣嘢都放棄咧？當時咧我就係沉迷咗喺呢個 online shop 買嘢，因為你 OT 緊，即係你全日都困咗喺公司咧，咪成日扮做嘢咯，扮做嘢其實喺度碌緊嗰啲，即係當年冇乜幾多選擇嘅，當年係嗰啲 Mr Porter 啊，跟住然後咩 J Crew 啊，跟住噏唔出太多啊，而家忘記咗好多，總之就係成日上網揾嘢買咯。都係一個好惡性循環，即係覺得做嘢好辛苦，但我冇時間出去行街，我上網揾嘢買，但係上網揾嘢買咧，買翻嚟咧未必啱噶嘛，即係你冇得試㗎嘛之前。咁而家嘅分別咧，都係咁。而家嘅分別就係都係繼續網上購物。我而家分別就係比較多空餘時間上網揾嘢買咯。OK，但係我睇佢翻以前佢擁有嗰啲嘢咧，係勁過而家個，即係個價值上都貴好多。即係佢以前會係大家未必知咯。佢以前着名牌嘅，係啊。都明嘅，都噏得出，完全噏得出，即係佢着嗰個咩嚟噶嘛？即係你係知嘅。反而而家咧就係佢啲 friend 嗰啲牌子啦。潘大哥以前一抽高 Rose 㗎，以前我明嘅。嗰陣時我自己出 show 都覺得點解啲觀眾全部有錢過我嘅？係啊，喂，咁好正常啫，玩音樂揾唔到錢㗎嘛。唔係咁，佢嚟俾錢你使㗎嘛，有錢過你好合理啫。唔係，但係會唔會反而而家喺日本咁樣有多啲時間？會其實因為嗰日我哋問完阿葛，其實日本係有好多一啲自己自家品牌嘅嘢，會唔會反而去留意多啲呢啲咁樣嘅嘢咧？反而點講咧？其實我好少出去行街。咁呢啲我覺得係你要出去行街你先會見到嘅。咁而我澄清翻少少先，就係我支持香港朋友嘅品牌咧，就其實唔係話去咗日本先有嘅，而係譬如。而係我大概我諗係2017、18嗰啲位，因為身邊嘅朋友咧開始做起咗一啲嘢，即係去到嗰個年紀，大概仲要值得你孭上身。唔係呢個意思，即係去到28、9歲，然後身邊嗰陣咧嗰啲人咧已經係出頭天，即係佢哋有嘢有 work 可以擺到出嚟，然後可以做到一個 connection，即係類似咁樣嘅情況下咧，咁我係好肯使錢去買我朋友做嘅嘢，即係我覺得永遠朋友做嘅嘢咧。嗱佢打工㗎另計啊，但係如果佢本人生產嗰件衫，咁我係唔應該拗折嘅。我甚至其實如果我有能力嘅話，我應該俾多啲佢添。咁所以我覺得係朋友嘅嘢，我好肯買。咁而當然亦都要我自己中意為前提啦。即係咁，我見到啲嘢我真係中意，我先會買。你而家推出咗件褸啦，推出咗對鞋啦，其實係咪諗住去呢個方向嘗試發展下？的而且確會係我其中一個而家未寫到好實嘅一個目標嚟嘅，即係淨係單品先，逐件。
直頭想試下涉獵下做呢啲 collection 咁樣咯。嗯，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唔係話依家咁樣講，然後3個月後就會出現，即係唔係咁樣，係即係需要一個長時間嘅磨合。嗯因為我唔識做衫嘅，我知有邊啲嘢我見到，我知我會中意，即係呢啲我知嘅，但我唔識點樣做一件我中意嘅嘢出嚟，同埋我唔識落手做設計。咁加上做衫你涉獵好多就係可能個材質啊，可能嗰個廠嘅質素啊，咁呢啲係亦都我唔識嘅嘢嚟。咁所以我係有嘗試去問緊一啲都係當然係朋友啦，咁就係問下有冇機會合作咁樣去做呢一件事。我老婆成日話佢着衫靚，多謝，繼續係啊，繼續呢個身形咧着得靚係真係好難㗎。多謝。係啊，所以我有幻想過你會唔會開間 select shop，佢諸如此類嗰啲嘢。幻想我都有幻想過，但係做唔做到我呢一刻我都唔敢講。但係其實而家個方向係有少少似喎，即係只不過係全部有Minado TV 嘅排頭，即係開始 crossover，都係你哋揀翻嚟嘅嘢咯。係啊，咁因為我又覺得嗱，首先我需要有公司嘅資源去 support 我做呢件事啦。咁另外就係唔通真係Yan潘成乜 YP 大哥，YP 大哥，我覺得咁樣係俾翻你，咁樣係好似頭先我哋正式錄影前提起嗰位仁兄咁樣，好中二病喎咁樣，即係照住塊鏡然後畫自己咁，咁就唔係好得嘅。咁所以就有前面嗰啲合作出現咯。咁而所有合作都係有啲係本身朋友。有啲咧就係因為咧我買咗佢嘅嘢，然後佢知道咗，跟住佢就聯絡我，然後變咗做朋友。即係譬如我戴緊我呢隻錶嘅 Apple Watch 咁樣有個手壓 feel 咁嘅嘢，我本身唔識佢㗎，但我知佢香港嘢嚟嘅。咁然後我係用一個我係用一個好普通嘅途徑，即係喺佢 online shop 買訂咗翻嚟，跟住我戴，我亦都冇特別介紹佢。咁然後啲觀眾見到，跟住啲觀眾咧就話咗俾佢聽。跟住佢就聯絡我，然後就成為咗朋友。咁樣咯。YP 大哥最用，冇咁講。佢好容易吸朋友。係嘅，其實講真，咁足質毛嗰陣時出 show 都有好多其他唔同觀眾嘅，但係佢係真係好容易傾偈啊。係啊，大份啊嘛，即係好容易見到呢個人。唔係嘅，嗰陣時我哋成日撈亂，我老婆成日都話呢個係白紙定 Yan潘嚟嘅。有講正常嘅，正常。係啊，成日講十幾年都係咁。我媽都撈亂㗎。我哋身邊有超級多嘅 common friend，因為我諗有好多朋友都係你嘅朋友啦。咁係我講咩？咁梗係咁先係 common friend 㗎啦。但係咧，我亦都聽過真係有好多人話，喂，有冇女仔啊？介紹俾 Yan潘啊！係啊，當年係好多一段時間咧，長期都係好似好冇女性緣咁樣。但係個個都 recommend 你喎。係啊，好高 reputation，但係好冇貨。因為你真係一個好有 taste 嘅肥仔啊！但係真係咁冇人揀咩嗰時？哇！而家會 set 緊一個好隆重嘅陷阱。喂，咁我讚咗你咁上下咯，係時候啦。差唔多啦。喂，點解會而家咁咧？唔係有段時間係真係好多朋友，我即係感激各位朋友啦，唔同嘅朋友都會擔心我。咁然後就想介紹女仔俾我。你自己唔擔心咩？佢哋講到你好擔心咁樣。以前即係我未認識我依家太太前啦，我都同佢哋其中一條片太太分享過嘅。即係我哋都有講過，唔係我哋啊，即係我都有講過。我話我已經習慣咗自己一個，即係唔係懶型，而係你好習慣你做啲乜嘢都唔使同人交代。你覺得好正好舒服，即係有個 period 嘅。你我用當時嚟計啊，我用同上一個女朋友分手嚟計咧，頭3年可能你有啲時候咧，你會覺得寂寞。你總會有呢啲時候嘅。咁然後可能過咗3年啦，喺3到5、6、7年嗰個位咧，其實已經係嗰種哇好自由，即係我做咩都唔使同人交代。我起身我想食老麥就食老麥。係咯，我出完 show 要翻屋企啊嘛，但係你永遠都可以 stay 到天光都得嘅。有乜所謂啫？我自己控制我的人生啊嘛，呢個係。我覺得佢將即係譬如你當六角形戰士啊，佢點咗喺打扮、交友、自由、食物、工作能力上，但係佢嗰啲戀愛能力係好低嘅，渣㗎，係直情係論盡㗎，係㗎，因為好容易。其實你識秀婷嘅時候，你識咗 Andy 未㗎？識咗啦，識咗。即係你睇住晒成個過程發生。佢講嗰班説話，啱啱同你講話，我覺得一個人得㗎啦，我唔使女朋友㗎。跟住佢下個月一咳機係 send 緊咩係一咳機就我約咗個台灣女仔識，
唔係佢唔係約咗，佢係話約唔約好？係我應該點樣約佢？但係啱啱拍緊嗰陣，我一個人冇問題嘅，唔需要陪伴咬住食緊蟹，食皇帝蟹，好型嘅嗰個，披豪咁樣嘅。跟住因為你食緊蟹啊嘛，然後你嘅手唔可以摷頭啊嘛，跟住我啲頭髮咧冚咗落嚟咧，好似好瀟灑咁樣。係啊，我覺得唔使咯。但係一熄機，原來我咧約唔約個女仔好啊？佢嘅對，即係佢對於我覺得唔知佢有冇男關係啦，即係佢對於戀愛關係上咧，佢個溝通技巧好高嘅，即係佢同大家人佢都係一個社交花啊嘛，係咪？交際花，狗仔花。但係佢喺戀愛嘅溝通能力咧，佢係接近唐氏嘅，渣㗎。咁你覺得係一定要去到好論盡嘅，真係。咁係秀婷溝你啊，定係你溝秀婷？咁當然係我溝佢啦。你咁都問嘅？點知喎？佢咁廢。但係我唔識形容嗰樣嘢，就係如果我同一個女性異性接觸，然後我係對佢唔好話有冇興趣啦，而係想觀望係咪可以發展咧？我好多時我個起手係起得好差。有冇事例嘅？有冇事例就係呢個真係好多年前比較極端啲嘅例子嚟嘅，就係當年又係有個朋友介紹咗個女仔嗰個認識啦，咁然後係好 odd 嗰種介紹。我記得呢個係啦，咁跟住咧我哋自己直接就透過網上嘅一個，我唔記得當年係用 Messenger 定係 ICQ 定係嗰啲年代嚟㗎，咁啊同佢咁樣傾偈好撚癲啊！呢個準備 ICQ 你喂你同呢個女仔傾下偈。類似係咁樣。咁跟住咧，我個 friend 就叫我約佢，咁然後咧因為嗰時都已經有啲失敗經驗㗎，就係我每一次聽啲 friend 講話約佢做啲咩咧，嗰樣嘢咧係因為好唔係我啊，因為係我朋友話喂，呢樣嘢攞嚟溝女一流，你試下，但係根本我唔中意或者我唔認識佢。踩冰啊入去。係啊，類似呢啲咁樣啦，跟住然後係失敗咗幾次嘅，咁我嗰一次我決定咧，我要用自己嘅方法。起手啦，點起咧？我問佢有冇興趣睇嗰個花位置？好撚癲呢個！我第一次聽嘅時候就話：你係溝唔到女，係有即係解釋到。我係憑實力單身。唔係喎，但係呢一中就中六合彩嘅咯。如果嗰個女仔話：係啦，如果對方原來佢真係中意花嘅。咁哇！你馬上呢啲嘅一拍即合啦。係啊，佢話：哇，你真係好特別啊！咁係啊，因為你會覺得，但係你未知人哋喜好，你就所以起手差咯。即係你唔係漁翁，即係我唔係話漁翁撒網係一次過對好多女仔，而係你漁翁撒網，你一揾個大路少少嘅興趣。我覺得追女仔咧，我一個人攬晒先，我最多經驗。好，咁我覺得喺個即係佢某啲特定嘅活動咧，係代表一個暗語喺度嘅。係啊，即係你兩個人去睇花展，佢一個問號啊！我唔知你做乜撚啊！跟住，但譬如你係咪送花去睇戲，咁會係咪有少少嘢咧？譬如話去扒房腳扒，咁會 get 到係約會。喂，唔係喎，佢嗰啲真係溝女王啦。但我同 Yan 潘咧係同一類起手噶，但係呢啲一中咧就會中啲好特別嘅類型噶啦。就係我而家太太。我太太咧，當我哋識嘅時候，第一次我哋 dating，佢問你想去邊啊？今日星期六，我哋不如去宜家家私行下咯。但係你我嚟過，嗯我想辯駁少少。你識你太太嗰陣，你已經係咩啊？主場，即係你已經係揾緊音樂㗎啦嘛。你係揾緊音樂㗎啦嘛。唔係好渣嘅，一定唔係 Yan 潘中意嘅時候，係但係都係揾緊音樂㗎嘛。但係真係好。但係我覺得好俗嚟講啦，地下玩音樂嘅咧，怪怪地係啱嘅，即係會 get 到佢本來係會怪怪地嘅。哦，嗰人 ICQ 識你，所以唔知啊。如果我喺 HA 即係 Hidden Agenda 識 Yan 潘，我覺花卉轉正常。Yes。咁然後嗱，我嘗試拉翻去正題先啦。咁然後我太太呢件事，我想講，即係我點樣係成功起到手咧？其實我係好食屎食着豆嘅。咁就係因為咧總之我時間跳到去我同佢第一次約會咁樣啦，事前已經係 Line 嗰啲有傾偈咁樣，傾咗好幾日咁樣，咁我真係約咗佢出嚟咧。然後佢事後同翻我講嘅，佢就係當年嗰一下點解佢覺得呢個人幾有趣喎？即係佢點樣萌生咗呢一句出嚟咧？嗰件事咧就係因為咧，我約咗佢喺電車站，即係香港嘅地鐵咁樣啦。咁然後地鐵站咧個閘口一出嚟，隔離有個 poster。咁因為地鐵有啲免費雜誌派嘅，
咁有個 poster 就係嗰個雜誌嘅封面。咁而嗰個雜誌封面咧係好似嗰啲咩長紅嗰啲 illustration 咁樣，即係總之好簡單嘅線條，畫咗一個人個 outfit 出嚟。跟住我當你係我太太咁樣啦，咁我行過嚟啦。誒，你有冇睇到呢張 poster？ 佢話咩事啊？佢同我着得好似啊！因為我當日着住一件棗紅色嘅西裝褸，即係好 casual 咁西裝褸，唔係打呔嗰啲。咁然後着咗條牛仔褲，着咗件白色衫。即係其實唔係一啲好特別嘅配搭咁樣啦，咁但係咁啱嗰個 poster 咧，佢個用色咧係同我身上着嗰樣係一樣。跟住嗰刻即係事後話翻俾我聽就係，佢第一下覺得我呢條友幾有趣，因為佢本身好擔心咧，即係我老婆算係屬於比較 I 嗰啲人，佢好擔心就係我咁樣單獨見面咧，佢會有dead air 嘅時候，即係佢會驚尷尬。咁然後佢係因為我呢一句説話，當然再加上我後面嘅表現就十分之出色啦。咁然後就令到佢好，你係溫柔嘅，係啦，即係你唔知係咪溫柔啦。咁但係令到佢好冇嗰個不安感，即係佢覺得同我相處好自在、好舒服。我諗呢樣嘢好重要。我都覺得好重要。但我想問多個問題喎，去到嗰個係電車嘅約會日啦。但係我成日反而細個咧，kick 喺一個位就係咁 line 嘅時候嗰啲對話咧，一開始講嘢，我喺電話度撳咧，我真係我多數死喺嗰啲位㗎。其實我都仲係用緊當年嗰啲手法，我都係咧，唔係當然我唔係我我學精咗少少啦，即係吸收咗10幾年嘅經驗咧。咁我學識咗啦，就係試探下佢中意啲咩先。咁就係原來佢都係一個喜歡聽音樂嘅人嚟嘅。咁我就當時就會係久唔久，我醒起有啲咩歌，即係我大概知佢中意咩類型啦。咁我就 send 俾佢，喂，呢首你有冇聽過？好正㗎咁樣。跟住咁當然佢有時係有聽過，有時亦都未聽過咁樣啦。咁你 feel 到嗰個 signal 就係佢願意同你繼續交流，就係因為佢都會 send 翻一啲佢中意嘅歌俾我聽。by the way， 我哋結咗婚之後咧，我哋冇再 share 過音樂。我哋都好合理，好合理，係都係嘅，都係嘅。係啦，就係嗰時係不斷咁樣有好多呢啲，我會稱之為即係我會宏觀啲嚟講，我會稱之為呢啲好似文化嘅交流，即係同 culture 有關係嘅一啲交流。咁我就係中意呢啲嘢嘅。而你哋嘅選擇夾唔夾㗎？你覺得都幾夾㗎。即係譬如我最簡單分類，譬如佢好中意食海鮮嘅，咁我係好中意食肉嘅。咁我太太亦都好中意食肉嘅。即係我出去食飯就唔使煩咯，同埋平咯。因為我又去翻電車嗰 part 咧。咁樣去指住張 poster，你好在意電車，佢揾緊個瑕疵啊！唔係啊，電車嗰個破綻啊！即係你見到個 poster 啦，然後話：咦，你睇下幾似我着？其實嗰下都算唔算係終於第一下嗰個自然感覺就係我哋個幽默感或者笑點係都幾一樣嘅喎。即係我覺得我哋個幽默感係升得到。其實佢幽默過我㗎。講真㗎，佢講嘢好好笑，係嘛？但係因為佢係要對住好熟嘅人咧，佢先會呈現到嗰個狀態出嚟。然後我就想問你啦，係問翻你啊，咁你同你太太嘅幽默感，你覺得喺邊一度揾到係同一樣㗎？因為我同阿玲都覺得夫妻嘅幽默感同步好重要嘅。我覺得咧人咧，即係你揾你嘅最終身伴侶咧，其實嗰個人係唔多唔少係似你嘅，即係佢一定係其實係似你嘅，但係佢係你嘅陰暗面定係你嘅陽面？即係我本身已經係陰暗面擺咗出面，可能佢就係我嘅陽面，即係我個正氣啲嘅版本嚟嘅。我係唔中意講嘢嘅，真嘅，我真係唔中意講嘢，所以我哋兩個喺屋企係唔講嘢。你同你太太嘅幾時發現係大家有同一樣幽默感咧？所以個樣係屌你老味。唔係啊，即係原來唔中意講笑咯，呢個係你哋嗰個位咯。佢會睇，佢咪開 Netflix 睇韓劇，跟住我都喺同一個空間嘅，即係你當係我個廳喺度，佢咁樣睇緊，跟住我咪咁 share office 咁樣咯。唔係因為可以喺 dead air 之下咧係相處到咧，我覺得呢個亦都係第一個可以喺埋一齊一世嘅一個好好嘅契機嚟。愛係唔需要用把口講出嚟。係啊，我同我太太其中一個好享受嘅活動就係揾啲嘢挑剔下對方，係講笑嗰種挑剔，就會講真㗎咯。係啊，你唔覺唔覺咧？你唔知邊一下到位咧，就變鬧交咯。咁你又要諗啲方法去氹翻佢咯，好怪嘅，有時係好 M 喎你。我係 M 底嘅，同埋我係好需要俾我老婆管束啦、鬧啦，同埋我試過自己一個人去買玩具咧，我咩都買唔到㗎，我係要俾佢控制。嗱，講緊咩揀一個好啦嚇咁樣嗰啲咧，我係好需要呢一樣嘢嘅。而家係講緊咩玩具？
真係高達嗰啲高達嗰啲嗰啲玩具，即係你成日我行我冇 feel 㗎。佢話2個鐘你買唔買到嘢都要走㗎啦。嗰2個鐘我好享受啊！即係佢個 quality 係高過你俾成日我。即係你係中意執行任務，我好中意你需要任務。唔係我需要框架。我中意限制啊！我中意俾我老婆有個框住我啊！超撚好 M 但係好 M 㗎。我反而我自己聽到 Yan 潘講嗰個咧，係令到我諗起，到底我同我太太 click 有邊一下好深刻，令到我自己記得嘅。我諗我老婆都唔記得嘅，就係有一次我哋喺荃灣行緊一條行人天橋，咁咧唔知點解咧嗰個地下出現咗一條咧嗰啲咁樣嗰啲氣球咧，一條啦，就喺個地下度喎，啱啱肉色嘅喎，哇！然之後我哋就指住話：喂，你睇下。然之後大家，然後係咪好似要賓州啊？嗰下我哋笑咗1分鐘，我已經覺得哇！呢個真係可以一世咯，呢個女人。係啊，我都有啲類似呢啲嘅感覺啊！即係當時我點解覺得我哋大家個幽默感升到咧？我諗唔起一個好特別例子啦。咁但係譬如我偷翻你個弟子，我偷你個例子嚟用。即係如果我當時喺條街又係見到一條肉色嘅咁嘅腸仔喺地下咧，我就會同佢講話：喂，唔好意思，我今朝唔記得帶。跟住佢話：係咩？我明明見到你有㗎咁。即係佢馬上就回應到，但係當時係未係情侶，未係啲咩，就係而係咁樣出嚟食飯，有好多呢啲鳩噏嘅來往。係啊，跟住我係好欣賞，我真心好欣賞佢接到我啲鳩噏。係，因為我啲鳩噏有時真係唔使接㗎，因為佢會嫌我啲鳩噏太廢，但係我係幾廢佢都幫我接住。係啊，佢都會再掉翻過嚟。係啊，你就係我永遠嘅後盾啊！係呢個有來有往。係啊，你唔需要讚我，你自己都拗底，會唔會太鳩咧？佢俾佢再鳩啲嘅你。係啊，我係多次感嘆，即係結咗婚後比較少啲啦，或者係結咗婚後冇咁感恩啦。即係嗰時係多次感嘆，點解你咁都接到？係啊，我覺得你好犀利。然後可能取決咧，我哋臨死嗰一刻咧，最感動嗰啲畫面就係最鳩嘅呢一啲畫面。我都覺得即係可能到個80幾歲病床，你記唔記得嗰條氣球啊？你記唔記得嗰條氣球啊？我諗翻我去到我話喂係呢個女人啊，嗰個咧其實我冇你哋嗰啲，即係你作為佢身邊嘅人去細嘢去觀察，因為我覺得你揾一個你喜歡嘅人係唔難，但係你要揾一個適合你嘅人係好難。係，因為我覺得男人咧見到啲年輕嘅軀殼咧，都會心動。即係你講中意啫嘛，我冇話愛上啊嘛。即係你見到靚女，你覺得哇正，中意咁女，咁我揾 idol 得唔得？真嗰啲 idol，即係咁你都會中意 idol 噶嘛。咁但係你要揾一個適合你嘅人好難。同埋我承認我係非常之麻煩嘅人嚟嘅，而佢可以忍受到我嘅麻煩，我就覺得係呢個㗎啦。都難忍受啊嗰啲麻煩。我30幾年我媽都唔頂我唔順，冇人頂得我順，佢頂得我順喎，咁我覺得就係㗎啦。同埋我覺得燥底嗰一下就會 feel 到，即係我燥呢一個人，我會 feel 到我愛呢一個人咯。有時，我解釋一下，因為我覺得男人有個習性咧，就係我中意嗰樣嘢，我會揾好多理由去解釋俾自己我係愛嗰樣嘢。即係我例如我當車咁先算啦。咁我買一架車，咁然之後佢係康達嘅，咁康達我又會抄下佢啲歷史啊，然之後抄下個設計師啊，個設計師仲要飛輪海頭啊，然後你覺得佢好有前瞻性啊，你會俾好多理據俾自己，我點解會中意呢一架車咧？但其實去到最後佢只係有啲靚咁解啫嘛，其實你唔係咁欣賞嗰啲歷史啊。你哋講個 type 嚟，係啊，我知佢想講呢個係嘛，好前瞻性。因為佢唔係呢種人，但係佢喺佢眼中佢好清楚咧，我就係你講緊嘅呢種人。係啦，咁我哋就會俾好多理由落去，所以我咪中意咯。但係其實冇咁複雜嘅。愛係佢都成日同我講呢句㗎，佢都成日同我講話，其實你唔使咁複雜嘅。係，但我知道個底其實冇咁複雜，所以去到燥嗰一下咧，但係你都忍佢，你再諗一諗，我係咪繼續同佢一齊？但係其實你一秒諗到，我係就係繼續同佢一齊，嗰一秒我就會 feel 到愛。所以燥嘅時候，我係容易 feel 到愛。我話唔需要行動去證明，即係佢感受自己有冇愛。我覺得咁你結咗婚嗰個誓約就係㗎啦，你使乜要人哋激你兩句？啊，我好撚愛佢，好撚 M 真係黐。我係好 M 啦你，好撚盡啊！我錯啊！因為咧 Andy 哥係一個唔中意講嘢嘅人，係而我哋3個都係一啲好中意講嘅人，其實係要揾啲嘢講嘅。真，我覺得係即係冇嘢揾劇情咯，有時。係啊，即係問你點解你咁愛佢啊？Andy 哥話愛咪愛咯，屌啊！
咁咪型咯。係啊，但係我哋話，咁我哋要講翻20年前啦。我哋嗰條氣球咧有啲文青底嘅。佢應該都成日好奇怪咧，即係譬如好似你啱啱舉嗰啲例子啦，當我譬如我話買呢一條喇叭牛仔褲，係啊，咁我會掉一堆嘢出嚟，俾啲故事佢。係啊，1970年開始興嘅，跟住然後當時咧原來喇叭褲嘅 wet line 咧點，即係我會講好多呢啲嘢。跟住咧其實佢有時咧，我 feel 到佢俾面答我，即係佢 feel 佢係會突然間問我一句，其實呢啲資料你喺邊度睇翻嚟嘅？點解你會知嘅？佢應該係心諗呢度有咁撚得閒，其實好冇 feel，係啊，佢需要一啲嘢去，因為佢買嘢個其實佢買嘢我買嘢買得貴，但係我買得冇咁多，即係佢數量上係多過我嘅。其實我覺得總額咧唔係爭得好遠，係因為佢買得好密，我就可能一個月買一次，但係我可能一件嘢係個價值係一個月買緊嘅嘢。跟住佢就會即係有陣時我哋休息時間咁樣啦，佢攞部電話，喂，呢個靚唔靚？跟住頭10次可能我都會認真答佢，我會同佢講話唔係我嘅客咯，咁佢中意嗰啲真係唔係我喜歡嗰啲嘢嚟㗎嘛，即係好老實講啦。係啊，咁佢都同我講咗幾年嗰啲咩1戰、2戰、3戰牛仔褸，我到而家都唔識分㗎，即係佢都係咁樣對話呢個靚唔靚？你有3戰嘅，去到今日就係啦，去到第10次嘅時候咧，我就知道其實佢根本就買咗，佢需要贏，係因為我知道買咗。我想試佢反應，需要情緒價值，係啊。同埋我哋兩個怪嘅，你佢係買咗問咩啫？我哋兩個唔係我明啊，係啊，就係想有人一齊欣賞下。我都會以為好似呢個抵你未買想問我意見係嘛？我一開始覺得係㗎，我就知道佢係唔係咯而家。因為好多時咧，佢答咗唔係我想聽嘅答案咧，我就咁啊。唉，但係我買咗咯喎，佢同步講啱嗰個嘢係。唔係我好明嘅，潘係個咩人，因為我都係個咁嘅人。係啊，我唔淨止，我買完咁嗰嚿嘢1000蚊，如果我有嗰個情緒價值，我咪1000蚊再 add up 上去咯。係啊，好抵咯。你買嘢會唔會欣賞點㗎？即係譬如你而家有譬如你睇中咗你個比力皮，譬如你睇中咗 A 牌子，係啊。但係你會唔會做埋 research A B C D E F G， 然後你會點邊一個係最適合你？會唔會問 ChatGPT 咁樣？你會唔會咁啊？我唔會問 ChatGPT，但係我會大概問下其他人咯。你會係唔係即係嗱？比力皮係因為佢實用嘢啊，咁就外觀嘢，咁你當外觀件。外觀嘢我會我自己中意咗一樣嘢，然之後有平啲嘅，我冇咁中意嘅，咁我會問嗰啲人啦，嗰啲人會話梗係平啲嗰個啦，然之後我就會一嘢轟落去貴啲嗰個。咦？咁我想問下大家，即係最後都係自己揀嘅。兩類人啦，猶豫咧，然之後就決定都係唔好買啦，定係猶豫都係買咗先，費事後悔咧？我係後者，我係唔會猶豫㗎。因為我買嘢都會，全部人都唔同。我買嘅嘢嘅我會特登去揀一啲比較保值嘅嘢。即係我知道我買咗，可能我放得翻出去，係啦，係馬上會有人要嘅嘢嚟嘅。咁同埋我係會，譬如我睇咗一樣嘢，我而家睇對咗眼啦，我唔會特登去諗佢，我3日後再諗起我就買㗎啦。我唔會去諗我下個月咁本身，我完全唔諗。總之我要我就係要，我個人係咁樣，我要就係要，除非但係我因為呢個性格咧，我係唔會睇人冇見嚟嘅。你清楚你自己。我上一次買嗰架波就係 GT4 嚟嘅，係啊，我係硬借上去，我知道我真係做得出嘅。跟住之後我已經唔敢再睇啲其實我係 afford 唔到嘅嘢。我有睇你有一條訪問片話，咁如果真係唔夠錢供嘅話，你可以賣㗎嘛咁樣。係啊，我係咁諗嘅，但係我知道嗰個根本唔係我 afford 到嘅嘢啊嘛，咁我就成日唔去掂嗰啲嘢。而家我去買銀器咁樣，去攞啲金出嚟，我價錢都唔問㗎，因為我真係中意就好大鑊㗎啦。係，我唔好攞嗰啲，唔係我未係嗰啲 level，我未係嗰啲 level，唔好攞出嚟。Yan 有冇試過做咗一啲真係我真係後悔選擇錯咗，又或者我選擇咗先後悔？你講選擇到買嘢？唔係啊，哦，出唔出得街？因為怕後悔，而做咗，最後真係後悔喎。曾經做過錯過嘅選擇，我哋可以喺呢度同太太講，係都好微。哦，有啊。你講起太太又有。我試過俾一個日本妹咧，其實佢係暗示我可以同佢發生關係，係，但我聽唔明，因為佢嗰個 term 佢用咗一個好婉轉嘅 term，係咩？今晚月色真美嗰啲啊？唔係，但係類似呢啲嘢，即係佢用嗰個 term 咧，喺如果你真係字面直譯咧，日文嚟講，佢係黑，即係蒲。
咁但係日本總之有個咁嘅 term 咧，daku。咁 daku 嘅意思咧，記住啦，漢字，記住啦。漢字係寫，daku 是低。文法未必好啱啦。咁但係咧，總之如果佢類似表現出一句用我呢個字眼講呢樣嘢咧，其實係意思就係你今晚帶我走啦。但係我聽唔明，我仲問佢，我話即係我都日文問翻嚟嘅，日文渣啫。咁但係問佢呢個字點解啊，我都問得出嘅。跟住佢都只係會直譯俾我聽，就係佢話黑。即係佢喺譯俾我聽嘅時候咧，佢都係用緊一個好婉轉嘅方法，因為佢哋講唔出過，即係佢哋嗰句嘢講唔出口。你後悔？難怪你話論盡嚇！我後悔，我梗係後悔啦。喂，你蝕咗喎。哦，好輕鬆嘅結尾。係講過嘅呢個，講過嘅。好，但係有冇咁詳細唔記得？係嘛 ？OK， 好，多謝 M 潘。希望下次你就有機會啦嚇，Taku 是太。可以老婆同你講嘅，係嘅。Taku 是嘛？感謝，感謝大家。 Thank you。口窒窒點搞到我而家？我幫你落翻字幕啦。薛俊寧，可唔可以解釋下？解釋咩啊？你叫我買噶嘛？做 fan for week 啊嘛，你買筆記背喎。你話筆記咋？我叫你買筆記背喎。邊一款啊？你話最多 discount 嗰一款啊，咪呢一款咯。最多 discount 啊！我叫你，咁你就算係買，你都唔使擺入雪櫃係嘛？你叫我擺入雪櫃㗎。咁咪係咯，我叫你擺低入雪櫃，你都知你自己買錯咗啦。買筆記背啊！水嘢，一陣間我問兩問，你又話我多嘢問。係筆記背啊！哎呀，聰明，買咗筆記簿，仲要擺咗喺雪櫃入邊。老公啊 ，Sogo Fan for Week 啊，你出開去陣間可唔可以幫我買個筆記？老公啊，我出一出去，你買咗記得擺翻入雪櫃喎。